父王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哋個個都走晒，得返我一個，我可以點做啊？我係咪害死咗你同母后啊？花城從來都唔需要我，你哋都唔需要我啦，係咪啊？我真係唔應該出世。父王唔會抌低花城，莫將軍同二叔叔兩個都有可能講緊大話。父王你會點做啊？我唔係已經叫咗你哋走噶啦咩？咦？古蘭，你係邊個啊？係人定係鬼啊？我叫小鬼，係喺世外嚟。世外？你係靈手啊？你係咪要嚟帶我走啊？我以前係靈手，負責帶亡魂去投胎，不過我而家有其他任務。咁我係咪死咗啦？呢度係人間，你死咗就唔會喺人間啦。咁你嚟呢度做咩啊？係咪要嚟帶走我父王啊？佢死咗，已經喺世外啦。咁你帶我去世外啊！我要揾翻父王啊！只有佢先可以解決得到花城而家嘅危機，就攞我條命嚟同佢交換啦！反正而家花城需要嘅係佢，唔係我啊！點解啊？你都冇害死過任何人。你到底知道啲咩？雖然你媽媽係喺生你嘅時候死咗，但係佢唔係你害死㗎。你到底想嚟做咩啊？我肚仔餓。吓？唔該，你食完好走啦。我食飽啦。食完就快啲同我走。我食飽啦，我可以幫你一個忙。咁我應唔應該相信二叔叔啊？我唔知啊。莫將軍有冇講緊大話？佢點解要咁樣做啊？人間嘅事係不可思不可議，你只可以繼續落去㗎咋。你究竟喺度講緊乜嘢啊？我一句都聽唔明啊！我可以帶你返去一個過咗去嘅時間。一個過咗去嘅時間？你可以返去見證一件已經發生咗嘅事。我要返去父王死前一刻，我要睇下到底係邊個殺咗我父王。